connect 唔同國家或者世界各地嘅觀眾，咁即係真係完咗 show 之後會接觸到第啲地方嘅聽眾，可能真係將香港嘅音樂去將佢放出去世界各地咯。唔同嘅 band 同埋 mentor 咧就互相有啲 interactive 嘅嘢，咁同埋又有啲可以見到一啲產業嘅人士啦。咁呢啲係我哋平時唔會見到嘅，即係例如可能見到啲海外嘅 promoter 啊、festival 嘅 organizer， 佢哋講其實佢哋點樣睇啲 band 嘅發展嗰樣嘢，我覺得呢啲係我哋平時做唔到嘅咯。The Hong Kong showcase was such a highlight of Focus Wales for me this year. It was great to see the interest from all of the delegates and the attendees in general, and the fact that ERA were able to bring such a diverse collection of artists together, which I thought was truly representative of the diverse Hong Kong music scene. 其實我哋香港真係有好多精英，有好多好音樂人，周邊係好多成個整體嘅一個 organism 喺裏邊嘅。每一個歌手或者樂隊嘅背後其實有好大嘅團隊。我哋點樣好好咁將我哋嘅創作拎到去世界各地，俾唔同嘅人欣賞我哋原來香港呢個地方原來有咁好嘅作品。我覺得最正嘅地方就係可以同外國嘅音樂團體交流啊！呢個好難得嘅一樣嘢就係你真係可以親自去到嗰個地方，同當地人去溝通，玩當地嘅 festival。呢個作為即係譬如我自己一個獨立音樂人呢，基本上係冇乜可能做到嘅。我成個 trip 嘅 friendship 啊，各樣經歷啊，同埋我覺得所有嘢都好好，我覺得呢個地方好似有魔法咁樣，俾到我好多力量咯。我覺得更加重要嘅就係同一啲玩嗰類型音樂嘅人接觸啦，即係譬如今次呢個經驗就好好啦，有4隊樂隊我哋，但係4隊都唔同 style 嘅，咁我哋可以真係相處同埋認識大家幾日呢？咁就連我自己都學到好多嘢。As a mentor， 我有一種覺得香港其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聲音。原來廣東歌或者香港嘅音樂唔單止係語言或者文字，仲有好多感覺啊、
音樂性或者概念性嘅層面可以去欣賞音樂。周圍去 explore 唔同嘅嘢，咁所以我哋都好開心有今次呢個 trip 嘅。其實我覺得都借鏡到我哋喺香港嘅 market 嘅，即係其實即係香港或者東南亞一個 whole 嘅一個 market 啦，即係未必係好似世界上主流係歐美咁樣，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文化，所以係咯，即係大家去互相了解大家唔同嘅 market 啊文化啊。其實今次喺新加坡就我而家嘅目標都會想喺慢慢將我嘅嗰個認知度，即係喺我呢一個 area 度擴張啦。咁喺亞洲，譬如日本啊、韓國啊、台灣啊。經過今次嘅經歷，其實發現咧係完全有呢個國際嘅發展空間啦。佢雖然唔識聽我哋講唱咩啦，但係可能音樂嘅 power 就喺呢度。佢哋 feel 到我哋嘅熱誠啦，I think。當個音樂有一個感染力同埋有能量嘅時候，其實係好可以同個觀眾去 connect 嘅。第一次可以用廣東歌喺首爾去表演，然後可以感染到韓國嘅觀眾呢，其實我覺得係好奇妙。我諗我哋嘅目標就係點樣去繼續去 reach out 去唔同嘅地方、唔同嘅文化、唔同嘅觀眾啦。即係我覺得音樂就係嗰種大家都 enjoy 到嘅一個語言。Being around all weekend and chatting with delegates, it was the excitement around all the Hong Kong artists has been over the moon. Everyone's been so excited. I think it's the level of creativity, it's the level of professionalism, it's the fact that all of them are such incredible musicians, and so there's been so many stand-up performances, and folks are just so excited to have Hong Kong artists be a part of the event. I think it's made it a really special, memorable Breakout West for us here in Kelowna this year. So. 嗰啲叫訓練營啊，打排球咧會特登去另一個地方1個禮拜修練咁樣啊嘛。咁我覺得呢啲挑戰咧其實幾得意嘅。你係要面對真實嘅危機，然之後拆到彈，你之後玩嗰啲就係真嘅音樂。一開始都有啲怕醜嘅，咁但係之後都好勇敢咁去認識唔同國家嘅 artist 啦。Artist Party 我哋就認識咗印尼嘅 band 啦，咁之後佢哋就有好多同我哋傾咗好多偈啦，之後就話大家如果有機會都可以睇下有啲咩合作啊，咁我覺得都幾新奇，竟然可以嚟到呢個國家，然後就認識其他由唔同國家嚟呢個位嘅表演嘅朋友。我覺得有樣嘢神奇就係我係第一次嚟到一啲 showcase festival 啦，都好 inspiring， 就係見到好多其他獨立音樂人都會自己有時會 DIY 個 tour 嘅，book 張機票然後走去一個地方，佢哋做到，其實我都可以自己試下做到喎。咁就 inspire 咗我去計劃自己嘅第一個Asia tour。咁 Asia tour 我就去咗韓國、菲律賓、新加坡。除咗 Asia Tour，我都會去咗加拿大啊。我覺得搶耳嘅 program 好值得參加，其實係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地方，我哋平時好難接觸到嘅一啲音樂節啦。咁可以有機會去參與到，其實呢件已經係一件好開心、好正嘅事，亦都可以同即係好多唔同嘅地方嘅樂隊又可以有交流啦。搶耳音樂係19年揾過我哋一次去慕尼黑，咁又喺嗰次其實比今次仲長時間留喺德國嘅。咁同我年識嘅3隊樂隊朋友呢，有好多都而家仲都係 friend 咁樣。咁亦都喺佢哋身上吸收到一啲佢哋年輕一代做音樂嘅經驗嘅一啲方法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即係大家去繼續幫大家或者點樣，即係呢個我非常之樂意嘅。其實我覺得獨立嘅音樂咧係需要好多持續嘅支持啦。我相信接住落嚟咧係要更加多嘅交流，譬如我哋去做一啲作品啦，去做表演啦，去做宣傳啦，其實先至可以繼續延續到呢一個生態。我覺得呢樣嘢好神奇，因為一開始其實其中一個本身應該幾遠大嘅目標就係帶住我哋嘅音樂，特別係廣東歌，帶住呢個語言衝出去。最重要係認識到好多將來有機會可以合作到嘅人。咁當然都要好多謝搶耳啦、文藝復興啦，同埋 Create Hong Kong 俾到今次呢個機會，我哋可以體驗到一個海外嘅演出啦。
特別要多謝 Create Hong Kong 同埋搶熱全球，帶我哋香港樂隊衝出香港，玩嗰度嘅地方嘅音樂節。多謝 Create Hong Kong 同埋搶意音樂去做呢個 program 啦，我覺得好緊要係俾香港嘅 artist 去知道呢個世界有幾多唔同嘅 possibility， 佢哋真係將香港嘅聲音、將香港嘅音樂推到海外啦。多謝 Create Hong Kong 同埋 Ear Up， 我覺得香港嘅音樂同埋藝術作品的確 deserve 俾更多人睇到，所以我好有幸成為咗今次呢一個 trip 嘅其中一份子，可以帶到香港嘅 energy 俾呢個世界各地嘅人。多謝 Ear Up 同埋好多謝 Create Hong Kong 俾咗呢個機會我好希望好多同我一樣嘅 artist 都可以繼續參與呢個 program， 我覺得我哋嘅影響力係可以 deserve better 嘅。